Yo，歡迎翻到嚟老作度 Podcast， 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企喺度已經隔離仲有梅生喺度喎。Hello， 成功啦嚇！哇，即係終於開咗個順嘅啦，咁開到靚頭啦。到我開啊？唔使啊，我開晒佢。好，咁如果睇緊 YouTube 嘅朋友咧，喺我哋中間咧又變咗另外一位嘅受訪嘅嘉賓啦，咁亦都係創業家品牌大獎嘅其中一位嘅2024嘅得獎者。係。仲要係鑽石大獎啊！哇！總之捱到鑽石啦！打個招呼先，介紹下自己先。Hello，你好，我係浩印保利阿中女，好多同學仔都會識得我噶啦。咁唔識得唔緊要嘅，識得浩印都得噶啦。知道賣保利茶要揾浩印就 OK。都係嗰句啦，同學仔唔睇我哋啊，所以咧通常啲街客嚟嘅，我哋呢啲係啦。咁啊，大家可以認識下啦。浩印保利係一個好出名嘅品牌啦。咁啊，主要做保利茶嘅。咁啊。其實我都飲咗好多年啦，係多謝支持，多謝支持。係啊，仲食咗一年月餅添啊，先話。係多謝。咁你見到我哋台面咧，今日都有幾杯茶喺度啦。我一見到呢啲紙杯之後，我即刻問阿鐘係咪諗住要開發呢個手搖界嘅鋪頭啦？都想嘅，有夠資本嘅、夠資歷雄厚會考慮嘅。因為個樣都開始有啲似係啦，嗰啲走向呢個趨勢。係啦，開始珍珠啊。珍珠就另計，可以走向呢一個嘅，即係我覺得個 brand 其實開始年輕化咗，因為係咪有邊位名設計師去幫你設計呢一套嘅杯啊或者袋啊等等嘅杯就同啲禮盒一樣，都係阿 Penso 先生啦，最近日本都攞咗獎啦，香港之星啊嚇，咁都已經咁啊，佢嘅設計唔好望落普通咯嚇，即係了解個意義就一啲都唔普通咯，因為嗰個係蓋碗，咁好多人都唔知咩叫蓋碗，就係前面呢個有個蓋嘅，咁呢個叫蓋碗咁樣。即係比較傳統少少沖茶嘅器具咁樣。係啦，同埋呢個 logo 係好艱辛嘅，喺香港註冊。我差唔多我自己做㗎嘛註冊，係啦，我用咗差唔多2年時間。嚇！因為註冊個 logo 要2年時間，有咩嘅？係咪啊？未聽過係咪啊？未聽過用2年可以做到㗎？仲要寫咗好多封信。試完咧，因為咧個 logo 係圓形有個 HY。係啊。咁圓形有個 HY 咧，喺韓國咧有間公司喺香港註冊咗，而佢幫佢 hold 住呢個註冊嘅係一個律師樓。係係啦，跟住就好努力同我玩嘢啦，咁然後我就好努力繼續同佢玩啦，你明我意思嘛？嚇，冇錢就有時間咯，係啦，咁我就點樣都要做到為止咁樣，連我哋嗰個畫呢個圖嘅插畫師啊 Penso， 不如我幫你改佢啦，等你唔使咁辛苦。咁啊冇，我同佢都好堅持，因為我哋不停研究話俾佢聽呢個 concept 嘅理念係點樣嚟，我哋唔係抄人哋嘅，咁我哋咁因為咧其實成組嘢咧，我成日同啲同學講，我拍過一次話local 註冊，我都係咁講。成組嘢咧，如果你成組嘢註冊係冇問題，係咯，容易啲噶嘛，成組。但係我就係頭還頭，身還身註冊嘅。即係嗰粒圓形綠色嗰粒波波同下邊號印嗰兩隻字分開註冊。係啦，因為如果你係一個註冊，有人用上面咗個頭，咁你就已經俾人抄咗咯。係啊，咁變咗我係分開。咁啊，當然錢啊，梗係要分開啦。咁但係即係當兩個 logo 咁樣註冊啦。係啦，咁變咗我做咩 product 啊，成日都會可以方便啲咁樣。咁所以如果係有朋友仔做生意創業啊，成日 logo 要註冊呢樣嘢要考慮咯。係啦。好啦，咁不如問下鍾麗腳，點解嗰陣時會做浩印呢個品牌咧？因為即係我認識浩印咧都一段非常之長嘅時間啦。細個已經聽過啦，好細個，咁又未去到細。甚至乎咧，我哋創業家嘅同學咧都上過去個廠房嗰度去做一個倉啦，個倉嗰度去做去一個探訪啦。但係其實點解即係？嗱，據我所知咧，你咧就唔係做茶嘅，亦都世代即係家族嗰度咧，亦都唔係做茶嘅。但係點解無啦啦會搞一個叫做浩印嘅牌子出嚟？好，我先講咗我自己啦，我哋香港分部先啦嚇，咁呢樣嘢就真係好辛苦啊！咩叫好辛苦咧？識我嘅都知，或者睇我嗰邊 YouTube channel 都知，我係本身做會計啦、報稅啦、high court 啦，成嗱衰啲講句係個個嚟求我嘅，係即係呢排都有啲同學仔嚟排緊期揾我嘅，都係求我嘅。好似我唔使，我好似搞掂咗啦，你搞掂咗，都你講得好簡單。咁咧，但係咧做保利茶就調轉咗啦，調轉就係人哋嚟，你要好似 sell 人哋，或者要說服佢點點點咁。即係唔好話說服
服佢咯，你起碼都要衝出嚟，跟住俾佢試係啦啦，係啦你好冇飲啊？係啊，呢啲茶點樣你都要係啦係啦係啦，就真係艱辛好多，係啦，即係永遠一直我咁多年都係人求我啦，所以啲而家要求人係啦，而家試下啦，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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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試係咪好似食神咁樣試下？係啦，即係好似前兩日有個客咁，我要呢樣，我話我逐樣同你講咗先，我解釋咗俾你聽先，因為蠔印比較特別嘅喺香港，咁我哋喺香港點特別法啦嚇咁樣，咁一般一片茶嗰啲七子餅圓碌碌嗰啲咧，咁一般你去試茶唔使錢，買就買成片噶嘛。咁蠔印香港分部咧係喺大陸嚟講，喺 Railway 嚟講咧，我哋係一克都賣。咁即係話我哋會將個七子餅拆咗佢做一克。咁一克都賣變咗，我哋就有個情況出現啦。如果你第一次嚟我公司，我 price list 上面可以試嘅嚇。之前包括老班章都好啦，即係比較貴嗰啲啦，唔收錢，你唔使帶錢入嚟，試完就走啦。咁你唔好以為香港冇喎，係好多客試完走嘅喎，係啦，即係你要知道你做得呢樣嘢，你真係承受得起呢樣嘢，你就唔好話喂有冇搞錯啊？坐3-4個鐘，一啲都唔買嘅，咁人哋唔買就唔買㗎啦。呢樣嘢我覺得呢樣嘢我心態可以接受。我八卦先，咁譬如沖一杯茶俾佢哋試，會用到幾多 gram 咁佢嘅茶葉啊咁樣㗎？嗱咁樣嘅。譬如呢個咁細啦，呢個咁細就4克啦。咁但係呢個係我嚟學習裝，我讀書嘅。咁如果係一般嚟飲茶係6克。咁如果我老闆楊生 CEO 自己細自己做嗰隻係8克。跟住咧一個客嚟咧，我哋最早係冇限嘅。試過有個客就係飲2啖，唔要沖個第二隻，又飲2啖，有嘅。跟住後尾好啊！佢根本係玩我咯，即係我有6-7隻蓋碗擺晒出嚟咯，要咁嗰啲，咁但係你要預有呢啲人啊，做生意你要預。但係又咁講喎，即係因為據我所知啦，嗱，暫時咧蠔印咧就即係真係由口傳口咁樣去做宣傳嘅，好少可就真係未賣過廣告，未落廣告啦，都已經有1蚊廣告都冇，1蚊廣告費都唔使俾 Meta 賺嘅情況底下，都已經有生意翻啊！你諗下，一做咗仲得了，你話賣埋咁，你又嚟啦，係咪 Meta 代言上身啦？咁但係既然係咁，咁其實佢哋上得嚟，其實都係有人話俾佢聽，定係行家嚟㗎？嗱，最早第一年做行家好多，係咯。我試過俾一個行家走上嚟話我，咁試完點解會話我呢？因為我哋係手工做茶，咁亦都係親自上山啦，同埋我哋會係間廠啊，冇可能係我哋啦，但係我老細就包咗間廠，淨係做佢嗰段時間，咁啊監製啦，咁啊將啲片拍咗啦，擺上去，咁跟住咧對方就走上嚟話：喂，你哋唔係世代做茶噶喎，你哋有咩可能話你自己專業啊？普洱陳皮茶話自己係普洱陳皮茶王啊咁嗰啲，咁我覆佢，我話你哋家族唔算係世代做茶，你哋只係個拼配師傅拼得好，將啲嘢拼得個料好，個味好，你哋係拼配出嚟，你哋唔係真係帶人上山去寨度攞茶，真係激到佢要死咁。跟住同埋，咦，行家嚟㗎咁清楚，係啊，所以我老細，係啦，我老細，因為上山，咩叫上山啊？真係你去嗰個山頭，然後去嗰個寨，然後叫個寨主連埋啲人帶埋上去嗰個山度採茶，因為我哋冇茶園，唔係種出嚟嘅，係真係一個山上面嗰啲採茶。係啦，咁喺香港數埋冇5個人啦，所以好清楚，佢一定唔係咯。係啦，即係最早同埋啲寫Facebook IG 嗰陣時咧。成日俾人轟炸咯，所以我成日都俾人 block 咗個 Facebook IG。我試過連 PayMe 都 block 埋，係啦，即係比較嚴重啲。但係我相又係自己，文字又係自己，就冇可能咪成日係咁。有上訴啦，係啦，成日上訴上到 email 啦、WhatsApp 啦，乜嘢都出晒，所有嘢都出晒，咁咪等開放咯。你都冇辦法㗎啦，咁而去到1-2年就呢啲少咗好多。咁原因開始係咪有翻咁就開始多人識啦？跟住之後喺社會地位上邊有你信也好唔信也好啦，因為咧我答嘢答得比較好啲嘅，即係不論台灣茶走嚟嘈我都好啦。咁我都係咁答佢，邊度都有邊度嘅好嘅，係啦，放埋白客啊嘛，咁我都認同佢哋有佢哋嘅好嘅，咁但係我話雲南嘅點解普洱茶係雲南比較好，係因為佢係地震帶咯。
佢個物料係豐富啲，個礦石啲礦物質嗰度係啦，咁當然我都認同台灣都有好嘅，因為台灣都係極大啊嘛。係啦，咁所以我答有啊，咁我答佢之前我都會睇晒佢嘅做功課係啦，咁樣。佢哋都會覺得我答得嚟有個頭有個尾，唔係淨係不停話自己好，都係識嘢嘅喎，唔係真係鬧交。係啦，咁變咗就開始好啲啦，就冇咗呢陣人啦。咁我哋香港係有門市啦，頭先我講我哋一刻都賣啦，咁但係又好奇怪㗎 ，walk in 嚟敲門嗰啲咧，唔會係客，唔會係買嘢嘅，係啦。反而咧，你要係下咧 Facebook、IG 睇完或者 YouTube 睇完，跟住就約上嚟咁樣。係啦，佢約上嚟，咁佢約得上嚟，佢就真係有心買啦。咁因為 walk in 嗰啲唔使留電話。walk in 係啊，好一叫留電話咧，佢就好驚嚇。同埋咧，佢 walk in 咧，我就通常咁同佢講嘅，1、2、3，我開一道玻璃門，然後我就俾張 price list 佢先，然後我就同佢講啦，我哋咧第一次頭先講咗啦，第一次試茶係唔使錢嘅，包括我哋最出名嘅普洱陳皮茶都唔使錢嘅。咁但係普洱陳皮茶咧，用保溫壺焗要6至8個鐘，煲要2個半，係啦，你最好預約啦，咁樣樣，同埋你想要咩款咁嗰啲，咁跟住佢哋睇完個 price list 咧，就會覺得哇，使唔使呢個價錢啊？咁嚇，使唔使咁貴啊？咁好似尋日有個同我講，哇，好貴喎！咁11蚊一粒茶喎，11蚊一粒喎。咁我話嚇，你酒樓飲啊，或者 Starbucks 飲杯都唔止呢個價錢啦。嗰個茶錢都8蚊10蚊啦，而家貴啲嗰啲都20蚊啦。咁我所以好奇怪嘅。但係如果係睇開 IG Facebook，因為我哋由攞茶做茶啦，然後到陳皮金啦嚇，咁都會睇價片，同埋咧譬如買我哋嘅產品送俾朋友。我哋嗰個茶咧，通常咧啲人就係整沖杯茶係咩色啊、咩味啊咁樣噶嘛。咁但係咧，我哋佢哋買嚟送俾客咧，嗰啲會有個 QR code，個 QR code 一掃嗰條 YouTube 就係講嗰個七子餅點樣睇，然後點樣拆，每一片有翻每一片。咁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因為事實真係拆出嚟啊嘛。第二件事咧，我哋希望咧佢哋送俾人嗰陣時咧，傾下偈咧，所以一邊睇住條片，有嘢係啦，有嘢講下，咁下嘢啊嘛，係啦，咁變咗大家嗰個關懷啊，成日會好啲，唔係我就咁送完個禮物俾你咁嗰啲咯。但係點解嗰陣時會諗住就係即係人哋即係好傳統，或者大多數公司賣茶就係即係七子餅一餅咁賣㗎嘛。但係點解你哋會諗得到要一克或者叫做片裝都會去買咧？先講一克克先啦，一克克嚇因為尋日我都答咗個客㗎，我話其實你知唔知我哋七子餅一片拆咗佢，其實我哋嗰會跌價。係啊，會爭好遠，一定係成片賣得最好啦。同埋成片咧，我哋講陳化，即係佢嗰個變化，一定係原片係緊壓係最好嘅，拆咗就會爭少少嘅咁。咁但係我係香港人啦，咁識我老闆 CEO 嗰個都知佢都係香港人。香港人好花心，即係唔會鍾情一個茶。即係我中意食雙餸飯，我係唔會食碟頭飯㗎啦。係啦，咁佢會呢樣 pizza 都要雙拼。係啦，會悶㗎嘛。所以叫兩個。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又想啲人試多啲唔同款、唔同山頭嘅茶。係啦，尋日都有個問我，普洱茶都有咁多名嘅咩？你成村名嘅咁樣樣，好似人哋啲紅酒 list 咁。係啦，產地啦，係啦，我話 Milk 都有唔同啦，咁樣樣嚇，咁我哋希望啲人試多啲唔同款，所以咧我哋啲禮盒咧係一盒裏邊可以有6款啊，或者7款啊，咁我哋仲有就係同一個茶都好啦，咁頭先講一粒粒㗎啦，有單獨一粒咧，我哋都有3個 packing，一個係喺你日本同韓國會見到佢嘅原粒 packing。咁因為日本都係煮茶嘅，咁同埋我哋飲開綠茶粉啊，佢哋比較細緻啲，咁嗰個茶比較碎少少，係啦，易啲出味嘅，咁所以咧就原粒你喺日本同韓國都會見到，咁但係香港人比較忙，同埋茶壺屋企冇，蓋碗更加冇，保溫壺個個屋企都會有好多，咁所以咧跟住就會有一個咧就係粟米纖維袋嘅包裝，包咗嗰粒茶，咁咧。佢粟米纖維袋，點解你會用粟米纖維袋？而粟米纖維袋都係訂做嘅，我哋。因為食得係咪？因為咧，我哋日本有代理啦，最早唔諗住自己去搞咁麻煩，諗住同日本代理攞日本茶袋。咁但係咧，我哋希望係可以翻煲翻煮嘅。咁佢嗰啲袋唔襟翻煲翻煮，係啦，即係一劑冇問題，二劑唔得。咁嗰啲變咗都係我哋揾人做啦。咁咧第3個 packing 就係咩咧？你拎去酒樓俾人沖，冇理由吊住個茶袋咁樣。
俾人哋拎去，或者你每次都要拎個保鮮袋去，咁所以同埋有陣時就係可能你咁啱有朋友嚟啊，我請你飲成包，咁咪一個獨立 packing 咁俾佢，所以同一個茶都有3個 packing。咁我通常都會問你係自己飲啊，定係送俾人啊，定係點樣樣？你買邊個 packing 會划算啲啊？咁咯。咁至於你話朱古力磚啦，即係一排18格，啪一粒出嚟沖嗰個係，我超中意呢個設計，勁方便。呢個基本上我同你講，我哋喺香港攞咗嗰個設計專利嘅，因為真係好辛苦，因為你會睇見佢面頭18格，但係佢個底係一片。係啊，仲有佢你市面話，喂出面我近呢幾年都見啦，咁但係我哋好早已經有咯喎，咁佢抄啊冇辦法啦，我老細話好嘢有人抄啦咁，但係佢哋抄得唔好嘅，佢哋嗰啲咧慢慢地會曲會攣嘅，咁我老細好精心計過嗰個高密度，OK， 片茶係唔會攣埋，即係好似啲卡片咧，有陣時做得耐咪調濕佢咪會攣嘅，咁佢唔會嘅，咁亦都好啦。咁講翻點解佢係一格格一粒粒啦？因為本身咧嗰個茶係做俾日本嗰邊飲嘅，日本嗰陣時係輻射啊，係啦，咁你佢冇稱冇成噶嘛，你明唔明啊？咁當然佢稱綠茶又另外一樣嘢啦，咁啊啪一粒就好方便啦。咁而個日本人又好好嘅，咁我哋俾佢自己飲嘅啫嘛，跟住點知咧佢就煲出嚟全村人飲，跟住佢哋啲人就發現佢哋排嗰啲便便啊，或者去薯鼠啊咁，佢哋發現排嗰啲嘢出嚟。排嗰啲嘢出嚟，有啲唔好嘅嘢出嚟，即係嗰真係可以身體入邊。係啦，所以點解你哋會喺日本有機會會見到我哋好飲品牌嘅，就會係咁樣樣出現啦。所以其實主要都係做海外市場啦。咁而家翻嚟香港係好艱難。我都係做開海外市場比較多啲嘅。香港好艱難，真係香港好艱難。係啊，因為始終大家都知，都係嗰句，唔會鍾情一樣嘢。然後個個去旅行都會買成堆茶葉翻嚟俾屋企人。係啦。我想八卦一樣嘢啊！你哋1 gram 都可以買啊嘛？有冇啲客試過買3 gram 咁樣啊？我同你講，我試過有個客買1 gram，真係1 gram 3個2，然後順豐速遞，因為我唔包㗎，順豐速遞30蚊，係啊。點解要咁做啊？咁人哋話要1 gram，你又話1 gram 都賣。咁你唔通俾佢真係試下咯？如果你唔做，可能佢就話你咯。係，所以你咁多位朋友嚟 Facebook、IG 講咗係乜，你就要做係乜，呢樣要清楚。咁你下次唔好啦，下次你0 gram 都賣。0 gram 賣空氣俾佢，賣空氣。咁照寄俾佢咯。揾個順豐入住，跟住之後叫順豐上嚟收。同埋我哋香港呢邊咧，就唔會問翻個客飲成點嘅。我就冇做呢樣嘢嘅，其他國家係會有咁。係，其他或者係我哋國內嗰啲代理咧，佢哋會問對方個客你飲成點啊？點啊？咁我哋呢邊冇嘅，因為大家都知香港人連電話號碼都好敏感啊嘛。所有電話唔聽嘅。係啦，同埋有陣時佢哋買咗，真係即係香港有陣時都會咁，買咗就擺低㗎啦，你明唔明啊？你買本書擺低，你都未必會睇啦。買咗咪睇咗咯。係啦，你咁樣去追人哋同做尖一樣咁樣裝咗會隻就大隻㗎啦。都係執咗笠。所以如果係我哋嘅保利陳皮茶王嗰隻咧，我都會問㗎。第一件事係問你送俾人定自己飲？送俾人唔好買，係啦，係冇出劇唔做生意，唔好買。係咯。點解會叫佢唔好買？因為佢個朋友唔係睇開我哋，唔知我哋啲嘢，咁佢擺下就會擺得唔好。大紅皮係好難擺得好，所以香港人開嘅係青色青金。係啦，咁如果佢擺得唔好，到時俾咗錢嗰個佢拆出嚟，你送俾我啲嘢發毛嘅，跟住我哋好人品牌發毛嘅，咁所以通常我都會係咁送俾人，唔好買，絕對唔好買。我話情願你可以買一個壺，然後我沖埋一粒，你成壺咁樣送俾佢，係啦，就唔好買啦。咁因為我哋比較多限制，咁啊試過有客有間大超市走嚟問我哋。擺佢度，咁我哋最後唔擺嘅。咁跟住個個都問我，係咪上架費貴啊？呢個超市好難得佢揾你嘅喎。咁我話上架費貴，羊毛出在羊身上嘅啫。我覺得冇所謂，但係問題，我話你試下去個超市度買一罐唔雪嘅汽水，然後翻屋企就咁放喺台面，佢會出水珠。即係太凍。係啦，佢嗰個溫濕度唔得。對於我哋
陳皮嚟講溫濕度好緊要，哦係啦。咁我哋比較，因為我哋號人比較特別啲，咁可能有啲即係好似唔識我哋咁，我講清楚啲啦。我哋唔係買茶翻嚟賣嘅，我哋真係做嗰個係啦。而我哋做嘅茶，我哋冇茶園，做陳皮冇果園，係啦。第三樣嘢冇防腐劑冇添加劑，第四樣嘢冇錢，真係白真係發毛啊！係啦，因為咧，即係好似頭先講話，點解佢哋唔係即係買茶翻嚟做咧？因為據我所知，即係你哋 CEO 阿楊生啦，都係直情自己係上山去採茶呢個動作嘅嘛，係咪？係啦，上山第一件事上咗個山啦，然後去咗個寨度先。係因為好多人咧都覺得咧野生野放茶即係唔使錢咯，隨處咯咁啊。你細入去係啊，每個山頭都有寨主啊，山寨王啊。係啦，你要先去揾個寨主先，然後佢再帶你上去。咁然後我老細帶齊工具會即刻試嘅，試咗 OK 就通知人可以採摘啦。咁樣係啦。咁佢喺畫係畫呢棵啊咁樣啦，定係唔係啊？呢個範圍範圍嗱，我講一樣好得意嘅嘢俾你聽。有聽過包二奶啦，係咪嚇？OK，咩嚟㗎？我唔知咩嚟㗎。唔知唔緊要嘅，唔係食嗰啲包，但係有包樹㗎。即係你，譬如你揀咗呢棵樹 ，OK， 咁然後咧佢嘅所有嘅生老死作啊，所有嘢你要照顧佢嘅，每年要俾錢嘅喎，好貴嘅喎。咁然後咧，但係佢嘅茶葉咧就係你嘅，係啦。但係摘嗰啲俾錢喎，即係佢要請人工要俾錢。咁我哋係啦，我哋其中有隻茶咧就係嗰棵樹10年。因為每次只係好少，因為一株啊嘛，好少，要儲夠10年先做得10餅茶。嗰個價錢，好多客咧知都問我有冇得試，我話冇啊，我都冇得飲，你邊有得試啫？喂，咁嗰10餅茶你係知唔知喺咗邊㗎？我知老細 keep 住㗎嘛，唔知留翻幾時先會願意飲咯。佢一話飲，我即刻飆上去，肯定即係等人哋開嗰啲好特別嗰啲酒咁啊，即刻飆上去。所以有陣時呢啲就係比較特別啲，唔係咁普通，所以我有啲客就問我：我幾時去你哋茶園度採茶，影翻幾張相？我話冇喎，野生野放。同埋咧有啲人問我哋會唔會帶隊上去？曾經有人係跟我哋上過去，跟住然後掛住拍嘢影相。係啦，跌咗，佢最後咧，跟住跣咗落山，跟住我哋動用咗好多錢，因為我哋要動用好多人，要喺日落之前要揾到佢。跟住後尾揾到佢嘅，佢係成身咧，即係好似嗰啲俾啲樹枝界到爛晒啊，成啊咁嗰啲，仲係拎住啊嗰陣時係相機啊，你明唔明啊？仲係拎住部相機，係啦，即係個相機如果冇個人已經變晒，但係自嗰次之後我哋就唔帶任何人，因為太危險，係啦，同埋最慘係佢嗰個自己都唔覺得自己危險，佢覺得你一定會揾我噶啦，你點樣都會揾我翻嚟。咁但係動用嘅人力、物力、錢，同埋人哋睇唔起你香港人，佢覺得你哋嚟玩搞震，係啦。同樣咧，金樹都係試過啲客都係問我：喂，你哋去金場？我哋一齊去啊嚇！金場食嗰啲金啊，係啦，食嗰啲金去採金啊，嗰啲金唔係掘嗰啲，有呢嘅都係啦。咁啊，跟住我話吓，好難話俾你聽邊日喎，因為我老細係睇唔係睇天氣廣播，係睇嗰啲好似打風嗰啲天氣圖，要真係好乾爽，濕度好低，咁佢先至去。然後我哋仲要係如果睇片都知嘅，一日去6-7個圍，即係果園，係你叫圍嚇。咁然後咧，佢哋就即刻剪咗出嚟，即刻試。試咗 OK 啦，真係 OK 啦，然後就 call 啲阿姨，我哋自己有自己團隊啊，call 啲阿姨過嚟，阿姨開工啦咁啊講另外一樣嘢話你聽，咁我哋試，咁我就問我阿姨啦，問嗰啲阿姨啦，我話你做咩咁肯幫我老細手？因為其實好忙嘅，採金個個都，你明唔明啊？即係尤其是佢仲要係等你老細指示，即係佢排開晒所有嘢，我就坐喺度。係你一嗌我就到啦。咁我啲 CEO 有命令俾我咧，咁樣。咁我問佢，我話係咪錢特別多啊？咁樣咁啊，跟住佢就唔係，你老細話咧，俾多咗錢咧，擾亂個市場，唔得咁樣做。咁我唔得咁樣做，你又睬佢嘅。係咯。跟住佢話。你老細中意食下午茶咯，咁我老細中意食下午茶，關你咩事咧？咁冇你份，啱啱後嚟嘅喎。係啊，咁跟住咧，我係知嘅。咁咧，老細咧每次去食下午茶咧，咁我唔知你哋又知唔知大陸有啲叫南瓜餅，一個就一個細細個咁樣嗰啲點心。咁咧佢咧，譬如20個阿姨開工啦。
佢就要20盒。然後咧，因為通常你彩金搞掂剩嗰啲都係3、4點嘅啫。咁跟住咧就每人派1盒。咁你心諗阿姨啲油炸嘢唔係好願食噶嘛？我老細話：你平時咧就臭酸噶啦。咁個孫冇見你咁耐，會掛住你，又會發脾氣。咁你就攞住南瓜餅去逗你個孫開心。你個孫開心，你開心，你開心，啲嘢做得更開心。哇！犀利喎！呢個要學啊！呢個管理上邊都真係有聽日就去買啲蛋撻翻去。係啊，所以我其實係知嘅。點解我會知咧？因為每次我上去咧，我阿楊生就話：喂，買啲某牌子嘅油啊，買某牌子嘅乜嘢啊，總之即一定有炸嘢。跟住我就好似聖誕老婆婆咁就喺度派翻去派禮物，係啦，或者係走水貨，係啦，或者有陣時係關心佢哋有啲咩需要，係啦。咁當然我會關心佢哋啲孫有咩需要多啲。OK，係啦，因為你問大人有咩需要咧，佢哋會炒緊股票噶。我冇呢個資源俾到佢啊，咁咯。佢俾隻 number 佢。係啊，所以做生意嚟講，人係好重要咯。就算喺香港都好難話，即係你一個可以全部做晒。咁啊如果係同學仔知啦，同學仔唔知，我頭先都講啦，我哋今年好難得捱到鑽石獎項。咁獎項係對於我哋香港分部所有同事參與好大嘅鼓勵嚟嘅，係啦。眼淚係做流得真係都幾多㗎，真係做到。係咪你好鞭策佢哋？還好，因為我公司啲同事咧。佢哋好有自信，係啦，名校真係不愧名校，硬係覺得自己乜都得，咁就好啦。我最中意呢啲人，係真係100%中意佢哋。點知佢哋次次都做唔得嘅，係啦，做唔到或者個效果唔達理想。咁當然唔達理想，咁我要去教啦嚇，咁然後就再安撫啦，係啦。咁但係安撫其實唔大作用嘅，你真係要做到話都俾佢聽，點樣可以做得更好？係啦，即係點樣令到件事會更加之好？For example就頭先我之前同佢哋傾偈啦，咁有一年我哋喺 Google 嗰個評論要達50個，咁但係點知就做得48個，就攞唔到個金獎，咁啊爭2個，咁因為我又唔俾佢哋用親戚朋友，又唔準用自己啊嘛。咁你只係可以係嚟試過嘅茶啊，咁嗰啲，然後就叫佢哋盡量俾翻個評論啦。同埋仲有我哋通常同個客咁講嘅喎，壞嘅評論都唔緊要嘅，有評論好過冇評論，係啦。壞嘅評論咪改進咯，可能真係有一 part 真係做得冇咁好咧，咁樣咁啊同埋點講啊？我哋啲客咧嗰個年紀咧，同我啲同事一樣，好細嘅啫。即係你唔係諗住50幾、60幾、70歲你飲㗎，唔係㗎，唔係㗎。20、30嗰啲咁樣。30幾嗰啲係20幾、30幾係多嘅，係啦。你話10幾嗰啲就係嚟買嚟送禮嘅啫，係啦。咁同埋頭嗰幾年咧，我發現咧香港人真係好孝順㗎。個女仔嚟買嘢俾個男仔嘅阿爸阿媽，或者係男仔過嚟買嘢俾女仔嘅阿爸阿媽。係啦，所以我哋浩印點解頭先話係啦？頭先話點解1克啊、幾克啊咁拼埋一個就係我哋希望做到嗰個送禮，而佢揀得我哋成日都成日，你揀得我哋浩印嘅送禮嗰個人好有心，先至揀到我哋，先揾到你哋，係先揾到我哋唔做廣告你都揾到我，係啦，就知我真係要好有心做廣告，你都揾到我就知我幾勁啦，係啦，兩個都勁，啲產品幾咁好啊，係咪先？係啦，咁啊，所以就最早係希望，因為想推動嗰個保理茶嚇，咁因為太多人會覺得保理茶唔好飲，跟住保理茶年紀大嘅先飲，係啦，咁事實我呢邊就唔係啦，因為年紀大嗰啲反而唔買，原因第一佢可能喺國內有熟嘅保理茶公司買開啦，或者飲開某一間，係啦，因為你所以同話揾人傾偈都要俾下錢咁買嘢㗎嘛。咁另外咧就係有陣時佢會覺得，頭先我都講啦，10幾蚊一粒喎，咁啊佢會覺得我不如留翻啲錢俾啲仔女，我嚟買樓啊剩啊，咁佢哋唔捨得飲嘅。但係調轉啲後生咧買嚟送俾人哋對方嘅阿爸阿媽係好捨得嘅。你問佢進貢咗幾多？係啦，
我見咩都買。係啦，咁所以係呢一個都後尾就係我哋都發現有紮後生咧，因為曾經試過有個後生仔，我都唔知佢有冇20歲，佢踢住對拖鞋短T 恤短褲過嚟嘅。咁然後佢就同我講：我冇帶錢㗎，我乜都冇㗎。咁你上嚟做咩咧？跟住係啦，跟住我都係咁同佢講嘅。跟住佢話：咁係咪真係可以唔使錢有得試先？咁我話有㗎，你揀啦，我就總之你唔係保呢層皮茶，我咪沖俾你咯，即刻沖又真係有得飲㗎啦嘛。咁啊佢話真係一個賓都唔使買，我話唔使，咁你唔啱嘅買嚟都冇意思㗎嘛。咁佢真係飲，跟住佢開頭同我講嘅，我得1個鐘時間㗎咋嚇，我約咗屋企人食飯，佢成日都咁同我講，跟住結果3個鐘都唔肯走4個鐘，係啊，因為佢未試夠嘛，係啦，咁佢未試夠，咁跟住後尾我就同靚仔宵夜嚟緊咯，仲喺度，跟住後尾我同佢講，我話你又話約咗屋企人，約咗朋友仔嘅，咁我驚陣間你啲朋友仔打攞追到你，同埋咧嚟我 office 咧，你冇我 WiFi 咧，你就對外叫天不應地，係包括電話嚇都係唔應唔到噶啦，即係要好專心喎咁樣。係啦，所以我啲同事咧係唔會玩手機嘅，只係會用公司手機嘅啫。咁慘。係啊，幾個叫專心啊嘛，係咪先？咁最後點咧？佢最後就係幾個鐘之後走咗。係啊，冇買，真係冇買，真係冇買，亦都冇再嚟過。哦，係啦，所以即係你噏得呢啲咁嘅條件，你就必須要符合，就唔可以話佢冇買我就唔做佢啊，成嗰啲咁。我一個好快嘅問題就係買咗茶去飲茶，俾個茶包姐沖，仲使唔使俾茶錢？可唔可以唔俾茶錢？你講酒樓啊？係啊。唔得另計噶嘛，你可以同我要茶葉，唔沖嗱我咁啦，我唔知你又唔知唔知咧，有某間酒樓係自己有水煲有剩噶嘛？稻香唔好開名啦咁咧，我係都會帶茶葉過去嘅，咁佢嗰包茶包咧，我就俾得我同事拎翻屋企飲。哦，我飲我自己嗰啲，我唔飲佢嗰啲。好啦，我問完啦，好啦，咁啊，其實。都真係嘅，即係喺一般人嘅眼中就係飲普洱都係我以前同阿爸阿媽去飲茶，同阿婆去飲茶先會開回普洱啦，唔該咁樣。咁但係近年亦都好多開始個 trend 開始飲翻茶，注重翻茶啊，因為其實都係健康啊，飲茶都係一個養生嘅東西啦咁樣。咁你有啲咩嚟緊嘅動向係會將呢個文化咁好嘅東西會推廣出去咧？先講咗，我好多客係飲開咖啡飲壞咗，就改飲茶嘅，因為普洱茶熟茶嘅話對個腸胃會比較好啲，咁同埋可能啲人悶啊，心情唔好咁佢哋會追山普洱飲。山普洱係啦，因為我哋今日有2杯茶，一杯山，一杯熟咁樣啦。係啦。咁有啲咩叫山普，咩叫熟普啦？順便講下啦嚇，因為一般呢一個咧，只會嚟到我度先會知嘅啫。山普如果你話山普係 milk， 熟普係 cheese。山普係黃豆，熟普係豉油，同樣要炒茶啊！呢啲全部都要做噶啦。咁只係有發酵同冇發酵。係啦。咁啊佢哋因為飲咖啡同埋可能讀書啦，精神壓力大咁嗰啲，咁就反而就追向普洱茶。咁亦都因為我真係想將啲普洱茶年青化。咁同埋我都想有紮追着我哋好人品牌嘅客人仔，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今年出咗呢套蓋碗，咁我哋有個叫做蓋碗體驗班，係啦，你上我哋堂呢套嘢，成套嘢都係你攞走噶啦，蓋碗打爛版咯，係啦，咁啊個蓋碗體驗班，咁同埋但係我哋好得意喎，我哋蓋碗體驗班 hyphen 普洱茶片。即係因為咧，如果你睇小紅書啊，成有啲咪會飛啊，會轉啊，好多種花神噶嘛，係啊，咁嗰啲我哋唔教嘅，因為嗰啲唔係沖普洱茶嘅，嗰啲我哋玩雜耍嘅，係啦，嗰啲我哋好睇嘅，咁嗰啲嚇，咁我哋就唔係嗰隻啦。咁同埋我哋會係教我哋自己號印嘅普洱茶點樣去沖，係啦，咁同埋你點樣去控制嗰個出湯啊、手勢啊咁。我話俾你聽，好多人都有啲人都會知㗎，佢哋嗰啲沖茶茶師咧，1、2、3上堂就做手操，
手腕粗，係啦，但係其實唔係嘅，係啦，你下下用手腕就好傷嘅，同埋嗰個茶嗰個出嗰個水個湯嗰個唔穩定嘅，係啦，其實係用嗰個手啊，或者係用呢個膊頭拱前啲啊嗰啲力水去做嘅。仔細呢啲又得閒有機會上堂啦，有機會就可以係啦，你揾我係啦，了解下。試過有啲係已經識沖茶嚟揾我嘅，係啊。咁你對於普洱陳皮茶又好，或者呢個咁樣嘅手沖嘅體驗版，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上翻去Facebook 啦，或者 IG 啦，甚至乎係咪 YouTube 都有啊？而家係 YouTube 都有。喺 YouTube 啦，咁啊 search 搜尋翻啦，就係浩印普洱咁樣。好，我再兜翻一個元早啲第一個嘅問題，就係點解我會做浩印普洱？好啊，唔好意思啊，嚇原因咧就係我大約6-7年前過馬路係啦，俾架的士撞低咗。係啦，咁我係腦出血嘅，咁入威院嘅，係啦，而家都有內科 checking 嘅，咁咧我就有口型冇氣冇聲。係啦，咁做茶呢個老闆本身都識嘅，咁佢人嚟探病，佢探病，佢唔係帶生果嚟探病，佢就係帶咗普洱陳皮茶嚟探病。咁拎住兩餅啊！係啦，咁我飲咗，佢話我供應你飲到你好為止。係啦，咁同埋我嗰陣時啲手腳係有傷嘅，咁手腳傷咧，腦外科太忙啦，佢唔得閒你哋啲傷啊，咁所以後尾我出咗院咧，要去啲診所、政府診所度咧刮皮刮肉㗎。係啦，咁你刮皮刮肉埋咗口都好啦，嗰啲裏邊啲骨啊、啲紅腫唔退，咁跟住我哋浩印 CEO 咧又攞咗一啲叫做我哋浩印叫 BB 果嘅物體，就過嚟我哋止消炎嘅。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啦，日本有得賣，韓國有得賣，大陸有得賣。我話大家都香港人，點解你唔喺香港賣咁？跟住佢話香港冇人飲茶，冇人得閒咁樣飲茶。跟住我就同佢講，我有興趣試下做。我話但係咁。我唔想好似你啲代理咁要追額，我要輕鬆做。最緊要傾係啦，我要輕鬆做，即係我希望有啲人好似我咁，中醫又睇完，西醫又睇完，咁會唔會揾多樣嘢嚟試下咁嗰啲？咁啊老細話 OK 咁咪做咯，咁樣咯。咁啊主要就係咁啦，所以由原先俾人求人嚟求我嘅，而家就變咗好似我少少求人咁，但係亦都因為唔使做額，咁所以咧買唔緊要噶，唔啱就唔好買，唔好買咁多，因為你擺唔到，係啦，即係變咗真係輕鬆啊！係啦，比一般賣嘢嘅話，我就格調高咗啲，係啦，咁啦。好啦，咁呢個訪問嚟到即係最尾啦。咁如果要你即係俾翻一句説話分享翻俾啲創業者，跟住之後等即係鼓勵下佢哋喺呢個創業路上咁樣面對一啲挑戰又好或者難關嘅話，你會俾一句或者有咩座右銘可以分享下咧？嗱，如果創業嘅朋友仔咧，我就覺得第一樣嘢就係你嗰樣嘢要係中意先得。你唔中意咧，你好難去做落去。我有見過，因為我都有幫人開公司成啦，我啲朋友佢做蛋糕好叻，做開餐廳好叻。咁啊，佢自己生日，啲朋友都係幫襯翻佢，叫佢整個蛋糕。佢想喊啊！你明唔明啊？係啦，我連生日都要做呢啲。但係你諗下，佢哋即係可以買咩蛋糕俾佢先？但係人哋個朋友就諗住我幫襯你，俾生意你啊嘛。買個咩咯，壽桃咯，得唔得啊？食緊中式嘢咯。同埋朋友仔，你哋要留意。你唔係做生意嗰時，你唔使錢啊！你啲朋友各樣都話好㗎。跟住到你真係開咗店做生意收錢嘅時候咧，佢哋就係另外一樣嘢。就算係嚟幫襯你，你都係頭嗰幾個月幫襯你。你後邊你要諗清楚。你如果係有興趣可以咁樣，所以我都好建議啲人咧係先做住份工先，就去試下慢慢做。咁你個心理壓力冇咁大，因為喺香港嚟講租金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係啦，即係以浩印嘅能力咧，個租金都係唔 OK 㗎。只不過有我另外一間公司支持住，係啦，咁所以同埋咧，我都好鼓勵咧創業嗰啲咧睇下創業家出呢本《香港精神》，我睇晒㗎，真係。咁裏邊都有啲人話佢真係失敗過，而佢成功。有啲係點解會喺咁多行業佢成功做到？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一定失敗過嘅，係啦，好少一開始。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未開始咧，佢睇嗰本書咧，佢自己點衰係啦，知道人哋點係啦，你都跟住人哋咁樣去衰咧，就失敗先係啦，但係起碼有同學好講，佢都講啦，你要預咗有1-2年嘅資金流動，係啊，係啦。我自己都係咁，我都係
衰嗰次，跟住之後都係，跟住之後先至再翻上嚟咁樣咯，係啊，但係冇嘅，我都明心願呢樣嘢係要做過嘅，係你做個地鋪啊嘛，我知道係啦。一講完心願之後，明日得啊去做，係啦，所以創業係難定容易咧，就要睇你自己個心態啦。係，好多謝晒啊！好啦，咁啊嚟到呢度嘅話，咁如果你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嘅話，咁記得 CLSS 啦、like 啦、subscribe 啦、share 啦，跟住仲有咩啊？好啦，冇晒啦嗬，個 comment 啦，咁係 comment 啦，有咩問題想問再問。如果你想知道有關皓印嘅嘢啦，咁我哋都會喺個description box 嗰度咁嘅資訊欄入邊啦，去留翻皓印佢哋嗰條嘅連結啦，咁你哋可以 click 翻入去，跟住之後就去翻皓印佢個Facebook 嘅專頁啦，或者 IG account 入邊啦，咁樣有啲咩就可以隨便 PM 啊，或者 DM 啊，1 gram 都買，仲有1 gram 同埋可以包你免費試茶，隨上去試茶，係啦，同埋中間冇嘢做啊，等人啊嚟佔一佔，中間攝下時間都 OK 嘅。好啊，只要我喺度。邊一區啊？喺觀塘區。